最近最 hit 嘅關鍵詞就係14000蚊就可以買到珠海香洲帶埋精裝修嘅現樓，仲係國企開發商去開發嘅。嗱，呢度呢，今日過到嚟睇咗下，冇呢個價錢啊，淨係18000到19000嘅價錢，你先至可以買得到。咁呢度呢，係屬於珠海同埋坦洲嘅交匯處，但係呢，佢都係屬於新香洲板塊。位置嚟講呢，相對嚟講，你睇下呢個而家咁嘅配套，確實嚟講呢，唔係好差嘅。咁而且佢樓盤下面自帶呢，有一個3萬嘅商業體同埋2棟嘅寫字樓，呢個係我哋嘅珠海嘅格力研發中心啊！呢度據說啊可以容納20萬人，但係呢啲都係喺高山產業園入邊嘅，對你嘅居住嚟講其實冇乜嘢太大嘅幫助嘅。咁佢嘅戶型呢，就係118方嘅南北對流有，同埋95方嘅小三房。呢個開發商做出嚟嘅交標呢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無論從佢嘅風管機以及佢嘅全屋智能家居同埋佢嘅交標嚟講，我覺得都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呢個價錢呢，18000、19000價錢，確實呢喺坦洲某些樓盤都要達到嘅價錢。咁可以買到呢度呢，我認為確實係幾香嘅。咁如果對呢度有興趣嘅，喺評論區留言3個，我將呢度嘅詳細資料寫俾你啊！